Hello，大家好，我係呂校長啊。今日我就想講一講關於陳凱琳報警嘅事件嘅。咁啊，尋日都睇咗呢個報道啦。咁啊，我就睇到大部分嘅discussion 啦嘅網民嘅分享咧，都係圍繞住就係話細路仔家教嘅問題。咁我覺得喺呢個平台係適宜分享嘅。咁啊，首先我要聲明啦，我就唔係林作啦，我就唔係特別中意陳凱琳嘅。咁啊鄭嘉穎同陳凱琳我就覺得靚仔靚女藝人啦咁樣樣，就冇乜特別中意同埋唔中意嘅感覺嘅。咁啊，但係咧，我哋喺香港成日都會見到咧，細路仔係出到去嘅時候咧，有陣時都會有啲 misbehave 嘅情況喎。嗱，喺呢件事上面咧，我哋有3樣嘢咧就可以傾傾嘅。第一咧就係當我哋小朋友出到去真係冇禮貌而影響到人哋嘅時候，究竟媽媽應該要做啲咩嘢，或者爸爸媽媽啦，我講媽媽多啲啦嚇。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當有類似陳凱琳嗰個事件，佢就去咗報警。咁究竟我哋係息事寧人啦，定抑或係要報警處理咧？第三就係家教嗰個問題啦。咁如果自己小朋友係好曳嘅，咁其實應唔應該出街睇戲咧？咁樣樣。咁啊，首先講呢個出街睇戲呢一樣嘢先。如果當嗰套戲咧係暑假檔期啦，有小朋友去睇咧，我通常就唔去噶啦，因為我都好怕好嘈啦，又踢凳啦咁樣樣嘅。咁你就算即係等於你搭飛機 ，OK， 即係唔好以為咧係坐商務咧係冇細路仔，商務咧都會有細路仔噶嘛，都可以踢噶嘛，係咪？咁你唔好講話坐經濟艙。就更加會多細路仔啦，係直情係會嘈啦。有啲人咧甚至係唔坐嗰行咧，有 bassinet 嗰行咧，即係有個籃嗰行啦。因為咧雖然隻腳闊啲，但係哇真係喊啊，好煩啊嚇，咁啲人就好燥啦咁樣樣。我覺得其實我自己唔去係因為我會選擇，但係我唔覺得即係細路仔唔應該出嚟嘅。細路仔應該佢哋都有佢哋嘅個嘅娛樂嘅，即係我唔可以去到迪士尼，仲要暑假去迪士尼，跟住我覺得哇呢個細路仔咁嘈，嗰個細路仔咁嘈，即係我覺得唔啱嘅。其實呢樣嘢係咁即係所以你問我嗰個人要嬲到去做啲咁嘅報復行為咧，咁呢個人就一定唔啱噶啦。即係作為一個大人，如果你個細路仔我都仲可以去傾傾，即係覺得有一個餘地啊，但係大人你點得咧？你真係好小氣，咁即係話呢件事，如果嗰個細路仔係曳啲嘅，嘈到你嘅，係大人嚟嘅，咁你係咪又兜頭攞啲可口可樂撥人哋啊？咩忌廉整落人哋啊？或者係拱人哋啊咁樣咧？成日嗰啲薯薯聲嗰啲咧，我就已經成日都聽到喺個戲院入邊都會有㗎啦，梗會有啲人薯嘅。通常有陣時我發生呢啲事情，都唔係薯緊啲小朋友，係薯緊啲女人，因為女人好多嘢講，咁係咁樣側邊講側邊講。我有陣時喺屋企啦，我就中意同啲仔女一齊睇戲，尤其是我個女啦。咁啊，翻到嚟香港咧，我哋就會一齊睇啲膠劇嘅，因為一齊笑啊嘛，可以。哇，喂咁嘅咩？幾低能啊啲對白咁樣，好開心。咁我個仔咧就成日都話啊，我真係唔想同你哋去戲院睇戲啊，真係會好煩啊。甚至係我哋3個人一齊去睇一套電影嘅時候咧，或者4個人一家人啦，即係我老公會瞓覺啦，咁佢已經係唔緊要㗎啦，咩聲都阻唔到佢㗎啦。咁啊！如果我仔咧就會覺得好煩啊，我同我個女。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明知噶嘛，我哋喺我自己屋企啊嘛。有陣時咧，我哋好多時家長咧就將咗喺屋企你接受到嘅嘢，你出到去你都覺得人哋要接受。咁你真係要睇下啲咩嘢？有好多嘢其實人哋接受唔到。咁我哋係咪要特別就人哋啊？咁你要教個細路仔係盡量去遷就到㗎。OK，例如你喺屋企。我見到有啲咩嗰啲公公婆婆爺爺嫲嫲，佢真係唔會理你噶啦，即係嗰啲小朋友乒乒乓乓咁樣揸住嗰啲碗筷，乒乒乓乓咁樣。你去到酒樓又乒乒乓乓咁樣樣。咁我見過有一次係有一台人就話另外一台人就話嗰次喺嘉麟樓，咁佢走埋去就話唔好意思啊，你可唔可以叫你小朋友咧唔好再哼嗰啲碗筷啊？咁嗰個女人就好惡，就叫咗嗰個侍應嚟就同佢講，即係話：喂，呢度係每一台都會有聲出嚟㗎啦，都會發出聲音㗎啦。點解我個仔都冇講嘢，佢淨係哼嘢啫嘛？咁啊台台都會傾偈，咁係咪隔離台傾偈就唔得啊？你咁威，你咁巴閉，你自己咪包間房咯咁樣。
咁呢個就係代表咗媽媽嗰個冇素質嘅情況，因為你好明顯知道咧，我哋聲音當中咧都有噪音同聲音，即係等於一個人瞓緊覺，你走埋去，哇嚇佢一聲，同埋你有啲行路啊，即係屋企嘅聲音係唔同嘢嚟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其實你應該係知道嗰個行為係屬於一種冇家教嘅行為，所以啲細路仔出去食嘢行嚟行去嗰啲咧，其實呢啲係屬於冇家教嘅行為。而你喺屋企，你容忍或者你個屋企個工人姐姐唔教當然啦，佢唔應該幫你教仔嘅，冇必要同你教仔嘅，佢係一個家務助理嚟嘅。咁你啲祖父母唔教，咁你呢個責任就去咗爸爸媽媽度，所以出到去其實都係約法三章。咁亦都有啲人話佢應該咁有錢，佢應該帶多啲工人啦，睇住個仔。咁我又覺得咧，呢一個其實香港嘅爸爸媽媽就係最即係真係有啲失敗㗎，其實。即係你出街咧，你係要帶工人姐姐㗎，因為你覺得攰，因為你覺得辛苦，咁你自己要傾偈，咁你就揾人就去 entertain 佢啦，俾個 iPad 佢，俾個 iPhone 佢，揾個工人同佢行嚟行喺度遊街咁樣，我成日都見到㗎喺啲餐廳度，我覺得係唔啱㗎，我覺得唔係好妥當。但係我哋香港人好中意去日本，成日話去返鄉下，咁點解你咁中意去日本？因為你好中意有一種嘅文化，包括就係佢哋嗰種禮貌。你會發現有啲地方佢係屬於好靜，佢中意靜，因為有陣時我哋食餐飯都想安樂茶飯，想靜一靜，係咪啊？咁你咁嘈，咁咪影響到我咯。咁日本人某一個歲數咧，其實佢哋就唔係成日好出街，或者係某啲場合佢哋係唔帶細路仔出去嘅，變咗佢哋走嚟走去嗰樣嘢就即係，因為你係控制唔到個細路仔，尤其是嗰啲細過2歲嗰啲，你見到搭車咧。好多時都唔會見到有好細，因為佢哋都會揀時間，係啦。你以減低咗到人，因為佢哋嗰個公德心好強。咁我哋喺呢方面嘅公德心咧，我哋成日就冇包括埋咗個仔女嗰樣嘢，淨係嗰啲咩亂拋垃圾啊、隨地吐痰嗰啲已經，喂嗰啲應該一定唔做啊！你仲喺香港做得出呢樣嘢，你都唔係香港人嚟㗎啦，係咪？咁所以變咗你出到去嘅時候，你要教佢，但係成場戲。你俾我去睇蜘蛛俠，我真係應該都會發緊夢嘅，我一定發緊夢，因為我唔中意睇蜘蛛俠，又或者係佢睇得好興奮，係咪？咁我有一招嘅，其實就喺我中學嘅時候咧，我有一個老師叫做 Mrs. Gugino， 咁佢係貴族出身嘅，咁佢就話俾我知佢細個嘅時候咧，咁佢就一放學咧就見到屋企咧好多好靚嘅工人整咗好多靚嘅 cupcakes 喎，係咁瘋狂咁樣食咯。咁佢後尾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因為佢爹哋媽咪要帶佢出去一個場合，嗰個場合就好多達官貴人啊咁樣嘅，咁變咗咧佢唔可以咁失禮，但係佢飽咗啦嘛，咁佢出到去咪好斯文咁樣可以坐喺度或者食少少嘢咯。OK，我講緊呢個老師其實佢已經走咗噶啦，即係佢年紀係屬於大嘅，即係如果佢唔走嘅話，而家都應該有80幾歲噶啦，80幾90歲都有嘅有機會。咁所以佢嗰個家教就係咁樣，即係之前佢屋企就係咁樣培育佢。咁我喺屋企我係點樣樣咧？逢親我仔女同人哋食飯出去食飯咧，我喺屋企係俾佢打咗底先，因為我仔女係食好多嘢嘅，除非真係好熟嗰啲契爺契媽，如果唔係，我係唔會俾佢出去。哇咁樣食，即係你會嚇親人，有啲人就會話佢屋企有冇餵飽佢㗎咁樣樣嚇，好似前世未食過嘢咁樣樣，哇真係好瘋狂。其實係個禮貌，因為你個細路仔你出到嚟嘅時候，你食嘢你就好狼狽啊，啲樣會即係哇好猴擒咁樣。咁但係你大人唔係咪出到嚟仲要傾兩句就話你食乜啊？我食乜啊？我叫呢樣你叫嗰樣，跟住嗰間餐廳仲可以慢慢上菜嘅時候，嗰個細路仔就已經不耐煩，佢自然就會做出一啲不合作嘅動作。你係怪唔到佢。咁你問我究竟陳凱琳嗰幾個仔女係唔係冇家教？我真係唔知喎，因為我唔可以覺得佢可能踢到或者嘈到就係一件好冇家教嘅事，因為我只可以覺得有少少係預咗，即係如果你喺呢啲時間去啲影院，而啲影院即係可能而家啲生意問題啦，即係你去冇分細路仔場咁樣啦，即係你知每年咧呢個嘅cultural centre 咧文化中心咧都有好多劇目咧嗰啲 show 嘅，都係全部俾細路仔。哇！我記得我帶個仔女去嘅1年，我真係以後我都係揾一啲好錫我仔女嘅朋友咧，就我俾錢就佢哋去，因為我頭都痛啊！但我好中意細路仔，但係唔代表我好中意
即係炸細路仔好雀躍、好嘈咁樣嘅聲音，我就好敏感嘅對於呢啲聲音係嚟講。不過我教親書、教親接觸所有小朋友啦，喺我面前都係比較喺屋企非常之不合作嗰啲咧，喺我面前都比較好嘅。咁所以咧就我冇呢啲咁嘅困擾嘅，通常都。至於第二樣嘢咧，就係究竟佢報警啱唔啱咧？喺呢個事件入邊，佢報警係啱嘅，因為而家講緊嗰個係一個唔係一個普通嘅行為。如果呢個係一個親戚，如果呢一個係一個屋企人咧，咁應該我唔會報警嘅，但係我真係會發火咯，我真係會鬧咯，我會覺得你好唔應該咯。有陣時有啲屋企人都有啲咁嘅情況，譬如話我試過有家長同我講，佢話佢個細佬即係佢舅，即係個小朋友舅父，咁就好惡咁樣樣咧，即係拱一拱佢，即係佢喺前邊佢就咩事啊咁樣樣。咁佢就話佢當時嗰刻佢覺得佢係襲擊緊佢個仔嘅，佢仔就跌低咗就喊嘅，又瘀咗咁樣。咁但係問題呢個係親戚啊嘛，咁佢咪做唔到咯？有啲就會咁啊，有啲係唔出聲，但係就個心入邊好嬲。呢個又唔係一個好好嘅做法嚟嘅，其實一定要出聲。我同我媽媽關係唔好嘅，但係我好記得有一次喺街度咧，我中學嗰陣，咁就行 Sogo， 應該唔知 Sogo 定伊勢丹啊，唔知有冇人仲知咩叫伊勢丹？咁跟住就有個男人就，我覺得係摸到我，其實係摸到我咁樣摸到我，跟住行過咗。咁跟住我就同我媽咪講，佢摸我呢度喎，咁樣摸我呢度喎。咁跟住我媽都冇考究係呢度啊，定係呢度啊，定係咪係撞到咁樣？佢就追咗佢9條街就鬧，一路好大聲咁樣喺度鬧緊。當時我好尷尬，我覺得媽咪係好冇禮貌，點解要咁樣鬧人？咪算數咯，撞一撞啫嘛咁樣。但係嗰個問題唔係，我睇翻咧就係佢係好啱。第一，佢係企出嚟，佢係幫緊我。你係有責任要保護你個小朋友。小朋友都有咁嘅襲擊，佢自己都知道第陣時有呢啲咁嘅事情，佢係唔可以容忍人哋咁樣對佢。所以呢一個係有一個教育嘅意味。其實因為佢呢個行為就係話，當有人咁對你，我係應該不可以接納嘅。咁所以當時我都好感激我媽咪其實咁樣，雖然我覺得好尷尬。我同媽咪講唔緊要啦，算啦，唔好搞大件事佢啦，佢都係撞親啫。佢話咩啊？你摸細路女啊咩啊？即係咁樣樣。咁變咗我覺得佢唔好怕，唔好即係有陣時呢個世界都有人欺善怕惡，所以咧尤其是係女仔，你屋企有女仔嘅，咁你即係佢有仔有女啦，你要俾佢睇得到，喂唔得啊，咁樣對你係接受唔到、接納唔到嘅咁樣。不過佢喺嗰個訪問中，佢就話都希望大家唔好再繼續講，因為咧都驚細路仔返學嘅時候會繼續講。不過我諗呢樣嘢就雖然佢讀國際學校就嚟返學㗎啦，咁但係講就一定會有人講，因為佢哋兩公婆都係藝人。不過我覺得正面啲咁去講啦，正面啲去了解啦咁樣樣。咁所以希望啲戲院真係有陣時，如果係逢係暑假檔期，真係整啲即係親子嘅劇場咁樣樣啦，即係親子檔期嗰段時期，咁變咗我咪唔會去買飛咯。咁大家咪啲阿媽咪預咗自己個位俾人踢咯。咁你冇咁緊要啊嘛，即係你冇嗰個反應冇咁嬲，因為大家都知道個忍讓程度會高啲咯，係啦。